Hey, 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 Why You Why Me 嘅頻道。喺呢一度呢，我哋會用我哋嘅經歷同埋經驗呢，幫大家解決人生上面遇到嘅唔同類型嘅疑難嘅噃，仲會幫你哋喺過程入邊慢慢提升層次，去到一個位嘅時候，你哋信唔信呢？到時呢，你哋覺得而家呢啲遇到嘅問題都唔係問題嚟㗎啦，仲更加正嘅係再冇你，再冇我，只有我哋，亦都即係話呢，再冇 you， 再冇 me， 只有 we。咁咧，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內容係打動到你嘅話咧，覺得好正嘅話咧，就記得 follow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咯喎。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Why You Why Me 嘅頻道，我係 Master Luke，仲有我兩位拍檔 Mimi 同埋 YY，就同大家 say 個 hi 先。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係喎，咁啊頭先我哋就傾緊一樣嘢嘅喎嚇，就講緊話 GPS 呢樣嘢都好得意喎，即係嗱我自己我啲熟嘅朋友咧就知道我都揸車嘅時候都未必一定睇 GPS 嘅，因為係啦，即係佢哋會笑我係人肉 GPS 嘅喎。今日阿 Mimi 係咪都有一個類似嘅經驗，即係想同我哋 share 下關於呢方面？係啊，係啊，好得意就係成日都發覺點解自己行路咧都會行錯，即係就有個 GPS 都可以行錯嘅，就係因為自己永遠都同個 GPS 拗撬。啊，GPS 一帶我行條新路啦，今日咁我就好熟呢條路嘅，啲舊路嚟嘅。咁我就覺得，咦，我日日都行慣噶啦，但係 GPS 今日帶我行嗰條新嘅，好似唔係咁啱喎咁樣。咁我走去行咗舊喎，但係因為原來行咗舊路嘅時候咧，就長咗時間咯喎。OK，咁所以我就知道，GPS 其實想帶我行新路咧，都係叫直接去到嗰度目的地。咁我就變咗遲咗10分鐘啦。本應我係可以準時到嘅，我又再次遲到。咁我又成日都話賴，係啊，點解我遲到咧？遲到咪因為我成日同我個 GPS 拗撬咯。咁我 GPS 其實唔係淨係出邊講緊手機嘅 GPS，我自己個腦入邊嘅 GPS 都成日喺度拗撬。OK，嗯， OK，咁所以咧，我其實因為當我有拗撬嗰陣時而唔聽我個 GPS 咧，我就嘥咗啲時間啦。我唔係唔可以去到個目的地，我係一樣可以去到，但係咧我中間咧就變咗用咗好多心力啊、努力啊，轉跌咗咯，係啦，跟住咧就緊張啊，好緊張啊，有冇準時啊？咁反而遲到咯。OK，唔得放咁鬆啊個人。係啦，唔得放鬆啦。咁係人之咁所以常情喎。吓係啊，我諗大家係都有試過係咪啊？啊，咁有，啊，Y Y 有啲咩經驗啊？我就話咧呢個咧點解我話人之常情咧？因為咧你嗰個記憶咧，你梗係相信嗰樣嘢安全啊嘛，因為你做過啊嘛。咁你覺得嗰樣嘢係肯定安全，咁咪安全啲咯，跟個以前做過嘅方法。咁而家慣性，你日日都行係啦個嗰條路。慣性，咁其實呢樣嘢人之常情，但係咧我哋又要諗下人，因為我要成日諗下人之常情，有時咧就係未必係最好嗰條路嘅。嗯，嚇，係啦，因為係啦，我同埋我哋呢度係哦即係我覺得吓，即係呢度其實我哋係有個假設，呢一條路咧係永遠都唔會變，永遠都係即係最好嘅一條路咧。即係我對我哋自己嚟講，但係其實係我哋遺忘咗一樣嘢，變幻才是永恆，歌仔都有得唱。咁你難係保有一日可能佢有條新路，但係如果我哋唔試過係唔知噶嘛。但係又係咯，係有雞先定有蛋先嘅問題咯。嗯係啦，我哋夠唔夠膽去即係抌咗我哋本來嘅嗰套行條新路咧？話唔定係嗱，當然有一半機會係差咗，但係如果 what 嗯，if 係條路係好行咗咧？呢個就我哋成日驚嗰個位啊嘛。係啦，呢個咧講緊 GPS 咧，我又係諗起呢個導航啦嚇，講緊其實咧人未有指南針之前啊嚇，點樣揾方向嘅咧？嚇，即係我喺度諗緊係嗯咪咧？其實我哋應該有一種天生有一種能力係有啲導航裏邊嘅導航能力嘅。譬如舉例雀仔飛，佢係自然就飛去佢要去嗰個地方噶啦。咁得嗯，意嘅咧，我隻小狗有啲狗咧去 poop 之前咧，佢哋就兜圈嘅。咁我覺得啊好得意喎。咁有啲人話俾我聽，佢哋其實咧兜圈咧，除咗係即係觀察下周圍安唔安全啦，佢哋係揾緊個南北方向㗎，嗯，好得意啊！啱啊啱啊，方向。嗯其實我哋個 GPS 喺個身體入邊咧，就係可以知道個方向喺邊，應嗯，該係係已經知噶啦。
知嘅，因為呢樣嘢我自己咧，其實好多時我係身處一個陌生嘅環境，我唔熟悉嘅環境啦。其實我試過好多次㗎啦，我就係、個心會有把聲話俾你聽，我應該要轉左定轉右，向前定向後。嗯嗯10次裏面咧，至少係有7、8次以上咧，跟個心嘅第一個感覺咧準嘅。嗯嗯，嗯係，係啊，所以咁我都我覺得我哋後期發嘅即係啦，即覺都係，係個指嗯南針其實喺我哋嘅心入邊。嗯嗯。咁呢個引申咧，即係話除咗係一啲物理上嘅方向咧，可能同我哋一啲選擇咧都會有關，會唔會咧？即係我哋都會㗎。咁樣做選擇嘅時候，係啊，咁有時好不經意就去做一個選擇，又或者係有時會好專心啦，先至就會做一個決定。咁究嗯竟邊樣嘢先啱呢？我發覺有好多人又太過專心咯喎，諗來諗去，嗯諗好嗯嗯耐，嗯嗯先至去做一個決定，又或者係不經意地去做一個決定。咁邊嗯。樣先至啱呢？咁做決定咧，我覺得其中一個好大嘅決定咧，就係如果你有病，點樣去睇病或者點樣去醫你嘅病呢？呢個都係大決定嘅。咁呢個咧個觀察咧，包括我自己都係啊。一去到有病嘅時候咧，心裏邊嗰個指南針咧，就放棄佢噶啦。一定咧就係相信啲專家啦，相嗯信人哋講噶啦，相信一啲 YouTube 或者 whatever 社交媒體裏邊有啲人 share 佢哋嗰個嘅，就會相信咗嗰一啲嘢嘅。咁咧嗯嗰個所謂內部指南針咧，就唔係好敢信嘅。唔知大家有嗯，冇呢個咁嘅體會？有啊，都會即係你好容㗎。易，你心裏面嘅指南針其實可能同你講嘅問題，其實唔係你諗到咁嚴重，但係然之後好快下一秒你個腦就出嚟，唔係喎，你睇網上面嗰啲資訊，你睇嗰啲權威，個個都話呢個問題可以好嚴重嘅喎，喂，然之後咧，跟住咧，唔知你哋有冇試過，就跟住就會越睇越驚，唉，咪啦咪啦咪啦咪，都真係睇下醫生，攞個 opinion，攞個專家意見先，大家有冇試過呢啲經驗？呢個好似叫做有一種病，真係叫做疑病症啊！成日懷疑自己有病，真係有呢一種，係啊，係一種病嚟嘅。即係諗下諗下咧，就越諗越覺得有病。包括有好多醫生好易有呢個病，係因為佢哋見得病多，嗯，係啊，所以佢哋咁咁呢好容易知道個係咪呢樣嘢。亦都同嗰個吸引力有關係啊？咁當然有啦，因為你成日去覺得呢個世界或者人咧都係病嘅，咁自然你自己咧就會吸引咗你個身體係嗰個狀態，係覺得你正常就係病嘅。係啦，呢個都自然我真係喎，係咯，係啊，即係咁你覺得你會病咁所以就病咯。係咯，咁所以其實有邊個會想病啫？個個都唔想病噶啦。咁所以係唔係好似 go back to 我哋過年嘅時候，點解成日都恭祝對方即係心想心想事事成啊！成啊，身體健康啊，呢嗯。啲好嘅説話。咁其嗯。實係我哋自己要接受，真係有呢種好嘅意念喺我哋身體上發生喎。係喎，Mimi，你講到呢度咧，我就想起分享下咧，有一個有個牧師講咗一個耶穌嘅故事咧，係好同呢樣嘢有關嘅。咁嗯耶穌又醫病啦，又趕鬼啦，做好多嘢。其中一個病例咧就好得意嘅，咪有一個人跛嘅，咁耶穌就話：哦，你拎起你個拐杖，你行啦咁，你走啦咁。嗯嗰個人咧就真係拎起個拐杖就走喎，行得咯喎。咁呢個其實嗯喺一個病理裏邊咧，就只係佢個腦，耶穌就睇到佢好咗啦，即係佢睇到佢冇病嗰個部分，就話翻俾佢聽，其實你冇病，嗯係你自己一路咧就認為自己病，就督住個拐杖，或者你身邊啲人都認為你病，咁你哋督住個拐杖。嗯而你改變咗，你將嗰個注意力喺你其實係一個冇病嘅人，咁佢就好咗啦。呢個當時有牧師係咁解釋嘅，咁我覺嗯得呢個講法又幾好喎，幾幫助到我，即係頭先講嗰個問題，即係因為你
疑病症，你永遠就睇住你會病，咁當然人係會病啦。但係你將嗰件嘢，譬如2% 放大到去100%，咁你就係你個拐杖嚟噶啦。係啊。嗯咁所以我哋 go back to 就話，如果我哋想做到一件事做得好，係一定得嘅，係咪？因為我哋自己有呢個能力啊嘛。咁但係點嗯解好多時走走下咧，又好似覺得唔會發生㗎咁樣？OK，咁講翻去六合彩啊，上次講咁啊，點解仲未發生啊？咁樣係因為中間我哋自己嗰個信念有好動搖多嘅。咗。嗯參差不齊叫參差不齊啊，唔係真正你想要嗰樣嘢，嗯，嗯咁啱。變咗嗰啲分差咧，就延遲咗你嗰個想得到心想事成嗰樣嘢。咁係喎。頭先就講翻咧，我就要提我自己咧，我而家諗，我而家覺得呢有一個方法就提我乜嘢係我嘅拐杖，我哋唔要我嗯，嘅。係啦，可能反而要成日去揾。如果你有延遲、有遲誤，又或者係你覺得你仲未得到嘅嘢嘅時候咧，究竟喺邊度出咗錯咧？你分叉咗啊條路嗯嗯， ，divert 咗呀啊，唔係直接呀去到你想要嗰個目嗯標啊。目的地係目標。嗯嗯，係喎。咁所以即係呢個時候，其實綜合翻頭先我哋即係講咁多嘅嘢咧，其實個重點就係點解心想事未成，就係因為我哋同我哋嘅心嘅嗰個指南針咧脱咗鈎。所以其實嗯去到呢啲分叉位咧，即係大家今日記住就係話，同第一個重點就係話，先深呼吸完先，然之後嘗試盡快嘗試同個心裏面嘅指南針 connect 翻咧，佢就會可以用最短嘅時間咧帶翻你去你本來想去嘅目標或者目的地。兩位拍檔嗯，同唔同意？好啊，你呢個總結做得好好，我覺得啱啊。咁仲有一樣嘢要 remind 就係，我哋 always 都提醒，當你自己一亂嘅時候咧，第一件事要做啲咩啊？深呼吸。係啦，其實即刻要深呼吸先，係慢慢地深呼吸啊，係。而唔係好快，因為你會發覺你個分深呼吸當時係急促咗嘅啦，已經乜嘢都係急促晒。啊，因因為當你一急促嘅時候係點㗎？乜嘢啲都收嘢會亂，晒。咩收緊晒。嗯。嗯咁所以個深呼吸咧，其實就係定海神針嚟嘅。當你喺一個好驚濤駭浪情況之下，你冇咗呢支定海神針咧，你一定係會亂，甚至乎係會俾個浪咧蓋過頂。咁所以你一定係要有呢支定海神針咧，先至可以繼續向前航行。揾嗯，翻心裏邊嗰個指南針。冇錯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咧就會心想事成噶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我哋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。咁我哋下次嘅節目再同大家見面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好啊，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再傾，拜下次拜。見，拜拜。